各位觀眾早晨，繼續收睇我哋嘅直播環節，有問必答。咁啊，家庭觀眾啦，有嘢想問我哋嘅話咧，可以把握機會打電話嚟，又或者可以即係 send 個 email 俾我哋啦。新聞嘅嘉賓咧，嚟自研究部嘅高級分析員阮子先生喺旁邊。Harry 早晨。早晨啊 ，Janet。好，我哋睇睇咧 email 方面嘅情況先啦。咁啊，李太啊，問兩隻股份，第一隻咧就係916龍源電力嘅。咁啊，暫時嚟講咧都未有貨噶啦。咁佢話呢個即係呢個股份嚟講咧，調整到幾多咧先可以入貨咧？咁睇睇股價啦。最新龍源電力嚟講去到9.85，今日嚟講升3.8% 啦。嗱，呢一隻嚟講都未有貨，點樣部署好咧？好啦，如果你話睇翻龍源電力嚟講啦，阿李太又冇乜位置或者冇乜調整嘅空間俾你買㗎。嗱，而家市場咧對於咧即係話一眾嘅風電啊，一或是咧即係太陽能股啊，甚至係所謂嘅一啲嘅新能源板塊嚟講咧，其實都係真係睇得幾正面。咁我哋見到啦，今日龍源電力咧亦都係有一個嘅幾明顯嘅上升，就快即係上到去10蚊呢啲位置啦。嗱，如果你話即係想厚低買入咁樣，調整空間唔係太多嘅咋。咁其實我又會覺得啦，不如留意翻啦9.5呢啲位置咧作為一個買入價啦。嗱，今日都升得幾多嘅。咁以現階段嚟講咧，我就唔建議喺10蚊邊。買啦，因為咧我自己初步睇咧，睇翻10.32咁樣，以本身咧即係一眾嘅太陽能股或者係風電啊新能源股份嚟講咧，高追咧就係睇翻本身嗰個嘅近排個高位啦，我唔會定得太過即係進取噶啦，因為始終已經升得太多啦。嗱，雖然講緊咧，即係不斷地推出一啲嘅補貼嘅政策，咁但係咧，以現階段嘅升幅嚟講咧，已經反映咗咧即係幾大部分嘅一啲嘅政策嘅因素噶啦。好啊。另外一隻啦嚇，就係2121/2128嘅咁，中國聯數。聯數方面啦，咁啊暫時股價去到5.2嘅水平啦，升緊6仙，呢一隻同樣都未有貨啦。會唔會話呢只股份都可以受惠翻國策方面扶持咧？係啦，如果你話睇翻國策嚟講啦，我記得一年前都有炒過聯數嘅，就係、是、本身咧就係話本對於咧即係一啲嘅基建啊、水利啊或者啲管道建設嗰方面咧，應該會受惠到。咁但係咧聯數個問題咧就係話嗰個本身業績表現一路都不係好跟得上咁啦。如果國策嚟講咧，你可以敲一敲本身咧，其實咧近排亦都係即係國策嘅推出嘅密集期啦。咁其實三中全會之後都一路都係噶啦。咁但係咧，即係現階段咧5.22呢啲位置咧，小注博入去咧，我自己睇就唔係睇得太過進取嘅啫。睇翻大概5.6呢啲位置嗱，聯數股價表現嚟講咧，就即係由個低位反彈上嚟咧，都有幾多個位置咁。但係咧，其實咧，你話呢只股份咧，譬如話翻上去啊6.4/6.18，即係啲高位嚟講咧，其實嗰個嘅即係機會咧，真係要睇翻咧佢今年份業績咧會唔會有改善先。暫時去睇嘅時候咧，我就只係會炒個波幅。近排個波幅嚟講咧，我見到咧就喺5蚊啊至到5.6呢啲位置喺度走嘅啫。現階段咧5.22，你小睺可以搏一搏咧，即係話5.6呢啲位置咧都有少少水位嘅。咁但係你話大升嘅空間咧，我就暫時未見到嘅。嗯。好啊，唔該曬先嚇，多謝曬你睇你嘅 email 啦。我哋聽翻電話啦，吳先生。早晨，早晨，早晨，吳生。我就想問就2388嘅。2388。嗯。中銀香港就係我大老闆問咧就係聽新聞講咧佢話有做人民幣業務。係。就我想知道佢嘅前景係點樣。係。就18.3入。好。嗯OK， 好啊，多謝曬吳生先啦嚇。我記得之前啊，吳生都好似問過呢個股份噶啦，咁但係都係18蚊到有貨啦嚇，繼續揸緊噶啦。咁而家中銀香港2388嚟講啦，最新股價向好啊，咁今日去到24.2噶，咁啊繼續憧憬翻就係話人民幣業務方面啲嘅前景啦嚇。點樣睇翻嚟緊一個即係去向咧？係啦，你話如果你話中銀香港嚟講咧，就吳生唔需要太擔心啦。咁我都覺得咧，即係本身啊，我見你都打過幾次嚟問，咁其實咧本身咧可能見到個你見到個股價表現。好像做得不太漂亮樣，因為中銀香港呢其實一眾的即本地銀行股來講呢都跟隨個市況有個向低的一個走勢，所以現階段來講呢你會看到個股價表現呢需不需要說在18.幾已經買了，現階段呢就真的進行止賺這個行為呢，我又會覺得呢那個股價你說反彈上去25蚊或者26.5這些水平呢個機會都比較大一點，所以我現階段來講如果你是本身呢、就是、不想收息
你咪睇翻大概25.5呢啲位置去走咗佢咯。嗱，依個咧都係見到啦，個股價近排都係走喺兩條橙色線嘅，就係、是、由24蚊咧去到26.5呢啲位置。咁所以我會覺得咧，即係現階段唔需要話急於即係進行任何嘅動作住嘅。嗱，如果你係收息嘅，咁啊長期 keep 住呢只股份啦。咁始終個派息比率都係比較高啲，個收息率亦都幾高。咁所以我覺得啦，你18.3買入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唔需要咁擔心嘅。好。咁我想請問埋嘅66號嘅，66號咧，我最近聽新聞講咧，話將軍澳線嗰度咧發生咗一件好嚴重嘅事件，就罰款成750萬，死舊事啊！真係嗰單 case 咧，會唔會影響股價表現咧？就係25.5，3.5 好，咁啊，記得嗰次睇新聞啦，將軍澳方面嘅居民咧都受影響得好大啊嚇，咁啊全線都出唔到嚟噶，所有交通全部都癱瘓曬噶。咁啊呢單新聞嚟講，即係大家都係熱話啦。究竟即係個情況又係點咧？咁港鐵方面啊嚇，暫時去到28.4，咁啊下跌緊2毫子嘅。咁其實如果佢而家呢一個買入價都唔算高啦，咪都可以繼續揸住啦。係咯，如果你話咧，即係本身咧地鐵嚟講啦，即係港鐵嗰個走勢上邊啦，股價走勢啦，就做得麻麻地啦，咁其實我又會覺得咧，即係你話會唔會話跌翻落去咧？即係阿吳先生你自己本身個買入價咧，機會唔大嘅。嗱，我見到咧，即係喺28蚊呢啲位置咧，大概係喺即係個圖上邊橙色線嘅一啲位置嚟講咧，其實都見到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支持力度。咁亦都見到啦，就算呢個力度跌穿都好啦，27蚊都有幾大嘅支持，都係一個一年嘅低位嚟㗎啦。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嗱，你話你問本身咧將軍澳線嗰啲意外啊，或者係本身嚟緊咧，會唔會話好影響到港鐵嘅表現咧？700多萬嚟講，對於港鐵嚟講係一個非常之少嘅數目。佢哋咧即係本身咧即係其中一條線嘅租金都已經 cover 咗好多㗎啦。我講緊一個月㗎咋。咁其實如果你話嚟緊嗰個走勢上邊咧，即係除非有啲好重大嘅事故，搞到佢成罰成1-2億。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又會覺得咧，對於港鐵個股價或者個表現上邊嚟講咧，唔會話有太大嘅一個問題喺翻度㗎。嗱，始終咧佢自己嗰個嘅即係營運嗰個嘅標準啦，抑或是嗰個收入上邊嚟講咧，都係比較穩定少少嘅。好啦，吳生，好冇？3988，就係問情況咧，同埋佢嗰個息口嘅問題咧，會唔會影響股價表現咧？好。3988入。sorry， 啱啱聽唔清楚，幾多錢到入話？2.86。好，明白。OK， 好，而家中國銀行3.88去到3.48嘅水平啦，升緊一絲。其實啱啱話吳生講嘅問題，唔單止話影響中國銀行啦，其實啲內銀股都會即係受到影響噶啦。息差方面，大家都講緊就話不斷收窄嘅，點樣部署翻啲內銀股咧？係啦，如果你話內銀股嗱，如果純講3.988嚟講咧，我又會覺得咧嗱，即係。未必即係股價上面嚟講咧，即係吳生你又唔需要太過驚啦。我又覺得你真係買得幾低嘅。嗱，現階段嚟講咧，計翻咧，即係你問前方或者係對於咧即係一眾嘅內銀股咧，有冇負面影響？一定有負面影響。咁其實對於咧即係話嗰個嘅即係資金個水緊個情況咧，近排都幾影響翻個內銀。咁但係個問題係咧，即係經過咗啦，即係本身季末啦，即係講緊係12月31號之後咧，其實個前方問題就已經係舒緩咗好多噶啦。咁我又會覺得咧，現階段嚟講咧，即係大家去驚嗰樣嘢咧，就係話人民銀行咧對於嗰個貨幣政策咧做得一個偏緊嘅一啲動作嘅啫。咁所以咧，現階段嚟講啦，嗱，我見本身中國銀行嗰個嘅股價表現咧喺3.4嘅時候咧。已經企穩咗㗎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咧，現階段唔需要話有一個嘅即係太大擔心啊，或者需唔需要話止賺呢啲動作。如果你話真係想沽只股份嚟講咧，翻上去3.6、3.7咧，咁作部署嘅時候咧，其實亦都係一個幾即係個機會都比較大啲㗎，咁所以現階段咧唔需要話太過擔心嘅。OK， 好啦，唔該曬先啦嚇。OK， 多謝曬啦，吳生你嘅電話查詢，我哋聽聽下一位家庭觀眾係周小姐。系，早晨你好，周小姐，两位好。系，我想问一个2.68，我就22.5买咗嘅。咁我谂住咧，起到可唔可以起到24.5？咁想问下你只股份稳唔稳阵咧？好。OK。
國壽方面啊，2628，暫時股價方面啊，今日偏軟，跌緊兩毫子，報22.5元，同嘉玲觀眾周小姐咧個馬價又唔係話爭好遠啦嚇。其實真係都留意翻咧 ，A 股都跌咗好多啦，咁應該都跌完啦嚇，咁應該有翻個回升喺度噶啦。如果 A 股上升，照計2628嗰個即係股價方面都可以跟隨住向上升嘅，會唔會話可以翻到去24-25元左右呢啲位置咧？係咯，嗱，周小姐可以聽下鄭咧個睇法啦，咁我都會覺得咧，即係本身 A 股咧係咪跌完咧？嗱，我唔敢完全。講曬啦，咁但係咧跌定咗就真係嘅。嗱，呢個嘅國壽嚟講啦，嗱近排咧即係咧本身咧對於內地股市嚟講啦，主要嗰個嘅因素咧就係今個月成個月都會講噶啦，就係個 A 股 IPO 啊 ，A 股個 IPO 咧其實咧見到咧就尋日開始咧就開翻兩隻招股啦，個招股反應都幾好，咁我都覺得咧即係本身咧呢兩隻股份咧圍到飛嗰個嘅情況咧，其實就已經都幾確立翻噶啦，你都見到咧即係其實咧。個股市跌定咗，我都係即係即係暗揀地覺得咧，即係本身咧係有部分國家隊嘅資金咧撐住個股市嚟撐翻個 IPO 上去嘅。咁所以咧，對於國壽嚟講啦，即係嗱現階段嚟講咧，亦都係見到咧，即係譬如話即係可能見到唔同嘅險資都可能咧會可以入到去創業板啊，甚至係即係憧憬緊咧擴大嗰個投資範圍。嗱，究竟入創業板嚟講啦，即係對於咧一啲嘅即係險企嗰個投資收益咧，係咪真係有咁大嘅刺激呢？我有個保留喺翻度，咁但係咧最主要嗰個因素咧就係講緊咧，其實見到中央政府咧都想撐翻起嗰個 A 股嘅股市啊，亦都俾到內地嗰個投資一個嘅信心。嗱 ，A 股個表現嚟講咧，對於國壽嚟講咧，現階段冇以往咁敏感，但係都有一定嘅參考程度。咁啊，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嗱你22.5元買咧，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嗱擺翻個止蝕咧，大概係喺21元呢啲位置啦。咁我就係恐防緊咧，有啲特別嘅因素咧，令到 A 股走落去嘅啫。咁但係咧，如果係冇乜特別，亦都見到咧，真係企穩咗嘅時候咧，國壽股價咧翻翻上去24.5元啊、25元呢啲水平咧，個機會都比較大啲嘅。咁所以現階段嚟講咧，唔需要話太過擔心。你問穩唔穩陣咧，呢只都係穩陣嘅股份嚟㗎啦，好明顯。嗯，好啊。最擔心住先喎，啊周小姐。啊，我想問多謝2863，唔該你啊。係。2863。唔係。6863，輝山係嘛？係啊係啊。好啊好啊。好啊，唔該曬先。都係依個價買嘅。嗯哼哼。好啊，唔該你。嗯。好，6863啊，輝山乳業嘅咁啊，暫時股價今日偏軟，跌緊兩仙，報2.79元啊嚇。乳業股方面，近排就之前嗰個強勢，而家就好似唞一唞氣咁喎。Harry 點樣部署翻只？如果6863嚟講啦，嗱你呢個價錢買咧，都係一啲即係近排嘅即係比較低啲嘅位置啦。咁所以我覺得都幾安全嘅。嗱，6863嚟講啦，市場咧就喺度等緊佢份。會唔會有啲改善咧？咁對於個股價表現嚟講啦，即係唔好期望有太大或者係太高嘅一個嘅走勢喺翻度啦。咁就始終咧，即係由3.24跌咗落嚟，咁樣見到2.65元嘅時候咧，企穩咗咁樣。你以本身個走勢上邊咧，嗱翻翻上去3元咧，要等一啲進一步嘅消息推出咗出嚟，即係譬如話輝山會唔會話有啲收購啊，或者係唔同嘅一啲嘅業績出咗嚟做得比較靚咧，先至會有個機會咧慢慢地反彈。嗱呢只股份嚟講，可能要俾少少耐性啦，咁樣下一次出業績咧就係3月嘅，咁所以咧現階段嚟講啦，你2.75元買嘅時候咧，等一等啦，咁我自己擺個目標咧，暫時擺咗上3元先。嗱呢只股份嚟講咧，即係始終之前出個業績啦，亦或是咧就係話即係乳業股都有個回吐咧，喺個市場嗰個嘅睇法上邊咧，冇以往睇得咁正面嘅。嗯。好，就現代務業1117嚟講都偏軟啦，今日跌緊5仙，報3.97元。仲有冇其他嘢問啊？冇啦，即係我哋即係睇到呢樣嘢咧，我好唔好話而家走咗去，抑或再等佢即係3元先走咧？我想問一問呢度咁樣。如果你冇特別股份咧，即係睇中嘅話咧，我就覺得可以等一陣嘅。咁始終我都會覺得嗰個嘅即係股份係有個潛力喺度。咁只不過咧，資金唔係熱炒緊呢個板塊嘅啫。咁所以我會覺得咧，你冇特別心水嘅話咧，唔需要急於止蝕啊，或者係即係現階段咧就係即係走咗佢。咁始終咧嚟緊嗰個走勢上邊咧，你話起碼上翻2.9元呢啲位置咧，機會都好大嘅。好啦。多謝曬先嚇，阿周小姐你嘅電話查詢啦。好，節目時間都差唔多 ，Harry， 我哋即係多謝曬你嘅詳盡分析先。咁做翻申報，港股份有冇邊只持有嘅？冇嘅。唔該曬你啦。咁休息一陣間，轉頭翻嚟咧，繼續都係直播環節，家庭觀眾唔好行開啦。有嘢想問可以問我哋噶，電話熱線2804-6566，轉頭再傾。